我哋講解一下基礎工作紙58點樣做嘅。咁我哋先睇睇第一題點做先。咁咧就基本上我哋必定要抄題目啦。然之後咧，咁我哋第一個動作咧，我哋就需要拆括號嘅。咁喺呢個情況拆括號嘅話咧，就係正指數定律嘅話，應該係次方相乘嘅。咁所以 x 咧就會係4次方 ，y 咧就會係負6次。而下邊咧都係一樣拆括號嘅話咧 ，x 就會係3次方。然之後 y 咧就係正9次，咁我哋做咗呢樣嘢先。然之後咧，咁我哋就各自做翻個除法。咁呢度咧其實全部都係做緊除法嘅。咁數字除法嘅話咧，咁我可以撳計數機就係2。然之後咧，其實呢度 x 項呢度都係做一個除法嘅，但係我哋做除法過程裏邊咧，正指數定律咧就要話俾我哋知咧，可以做次方相減嘅。咁 y 都係一樣。咁y 項呢一度咧，咁我哋其實都係做緊個除法次方相減。咁負6減9，咁嗰啲次方咧就法次最簡咧就係 x 嘅1次方啦，1次方我哋都唔再寫啦。y 咧就係負15次嚟嘅。咁咧要求我哋係正指數作答，咁係得呢個未完成嘅啫。咁所以咧就將成個 y 嘅負15次擺落分母，變咗正15次，咁就完成咗第一題嘅題目。第二題主項變換。咁咧要求我哋用 A 做主項嘅，咁 A 喺呢度同呢度啦，咁咧就最直接嘅方法咧就係做翻個交叉相乘，然之後咧就消去咗個分母先。咁交叉相乘嘅意思咧就即係分母乘個對面嘅分子，呢邊亦都係乘個對面分子，咁得到一步咁嘅式。然之後咧我哋再拆括號，就會得到呢一個。然之後咧，我哋要 A 做主項嘅話咧，咁將所有同 A 有關嘅項就調到等號嘅一邊，而另外同 A 冇關嘅就即係呢兩個咧，又調翻去等號另外一邊。咁之後咧就左手方咧就消去就合併翻完咧就係 A 啦，而右手邊咧合併翻啲同類項咧就即係個 B 項嗰陣時咧就會係3B， 咁數字項加埋咧就係13。咁咧咁嘅情況咧就已經做完㗎啦，因為 A 係單獨出現喺一邊啦，而等號另外一邊係冇 A 項嘅。第三題，咁我因式分解，咁呢度有3個項咧，但係我哋每一次做因式分解嗰陣時咧，都需要全式揾睇下有冇嘢思考下有冇嘢可以抽嘅。咁喺呢一度咧，每一個項咧，每一個數字項咧，就其實個係數全部都係4嘅倍數啦，咁就可以抽個4出嚟。x square 都可以抽嘅。咁第一個項咧就抽咗個4，抽咗個 x square， 咁剩翻 x 㗎啦。第二個項咁抽咗個 x square， 亦都喺12嗰度抽咗個4，咁剩翻嘅就係第二個項剩翻就係減 4y， 減 3y， 減 3y， 抽咗個4啊嘛，剩翻3。然之後咧就呢個項咧咁抽完之後咧剩翻就加5，咁基本上咁樣咧就做完啦。咁第 B part 嗰度，咁我哋咧就全式抄一條抄問題先啦。然之後咧抄嘅過程裏邊，你應該見到頭3個項咧，其實就係同 A part A part 個問題一樣嘅。咁我哋咧就將個 A part 嗰個答案亦都抄翻落去先。然之後咧就我哋觀察下後邊3個項有冇咩可以抽。咁喺呢度咧就再因式分解嗰陣時咧，咁就係可以抽個負9出嚟，咁剩翻嘅就係 x 減 3y 加5。咁而家你去到呢度，你會見到咧，呢度亦都有個公因式咧，就可以再抽嘅。咁抽出嚟 x 減 3y 加5，咁剩翻嘅就係4x square 減9喺第二個因式嘅裏邊。咁樣咧其實未做完嘅，因為咧4x square 減9其實就仲可以再因式分解咧，就變咗做2x 加3，2x 減3。咁就真係完成咗 3B 啦。第4題，咁咧就有百分法嘅問題嚟嘅。咁佢就呢度咧，呢度大家小心啲讀一讀條題目啦，因為佢話存款24,000蚊，年利率6%，複利計算每年計算一次。但係佢係問緊第3年所得嘅利息，係第3年，唔係首3年啊。
咁所以咧，我哋用翻嗰個本利和公式先啦。咁啊，本利和公式就係 A 乘以A 等於翻 P 括號1加 R% 嘅 n 次方。咁我哋先求咗首3年佢嗰個利息嘅本利和先。咁咧就係24,000乘翻1加6% 嘅3次方。咁呢一度咧就係首三年佢得到嘅本利和。咁呢度咧就我都建議同學咧就先抄咗個答案出嚟先啦，就唔好寫個唔需要撳計數機住。咁我哋睇埋首2年嘅本利和啦。咁首2年嘅本利和咧都係一樣嘅啫，不過個次方變咗2次。咁去到呢度咧，咁將首3年嘅本利和減翻首2年嘅本利和，就係第3年佢嗰個嘅利息所得啦。第3年嘅利息所得，咁咧減完之後咧，咁大約咧就係1618蚊。咁呢個就係第4題嘅答案。第5題係問緊判別式嘅，咁咧就佢而家俾咗一條咁嘅算式我哋。咁呢條咧大家見到佢唔係我哋2次式嘅一般式，咁所以咧我哋係閱讀唔到 A、B、C 嘅。咁咧我哋首先就做翻少少移項先啦。然之後咧就排翻好次序之後咧，咁就基本上就可以睇到嗰個公式裏邊嘅 A、B、C 啦。咁公式裏邊嘅 A 咧就係6，公式裏邊嘅 B 就係-2，而公式裏邊嘅 C 咧就係負 K 減7。咁變翻我哋個平時一般式嘅格式先。然之後呢條題目佢話俾我哋聽，佢個判別式佢係呢條2次式係沒有實根嘅，咁即係個判別式一定係少於0。咁我嘅判別式嗰個公式咧就係 B 2次減 4AC 啦。咁所以咧嗰條式就會係 B 2次減4乘 A 再乘以 C 少於0，就列到一條咁嘅不等式，關於 K 嘅不等式。咁之後我哋就解不等式。咁最好就將4同6呢兩個單項乘埋啦。然之後咧就拆括號，咁解嗰個K 出嚟嗰陣時咧，就會得到一條咁樣嘅不等式。咁個 K 我最後揾到個範圍咧，就係細過負43/6。咁完成咗第5題啦。第6題咁咧俾咗個咁樣嘅等式我哋。咁要求我哋去揾 x 比 y， 咁 x 比 y 咧就即係份數嚟講就即係 x over y， 咁即係我哋要揾咗x 同埋 y 嘅關係先。咁喺呢一度咧，咁最直接嘅方法咧就係消去翻個分母，咁又係用翻交叉相乘啦。咁咧呢邊小心啊嚇，咁佢呢度咧其實係個分子其實係-2嚟嘅。咁做咗一步咁嘅式先啦。然之後可以開始拆括號，然之後咧 x 項就擺埋晒一邊，因為我哋想知 x 同埋 y 嘅關係。咁咧就18x 咧就等於翻4y，咁我哋得到x 同埋 y 嘅關係。咁然之後咧，咁我哋着手咧就係揾 x over y 啦。咁 x over y 咧就意思就係做翻個交叉相乘嘅調轉版啦。咁個 y 就調去個分母嗰度，而同一時間咧18咧亦都調去分母。咁另外一邊係4 over 18。4 over 18咧弱智最簡之後咧就係2 over 9，就即係 x 比 y 就係2比9啦。咁完成咗第6題。第7題，咁聯立方程嘅問題啦。咁佢就只見有 x 咁多錢，咁其實我哋既然佢咁樣講咗嘅話，我哋都可以唔使咁寫嘅。OK， 但係我哋照寫埋啦。美儀x 咁多錢就係美儀嘅3倍多1蚊。OK，咁如果我哋就係唔知道美儀有幾多零用錢，咁我哋假設 y 就係美儀嘅零用錢。咁喺第一句説話裏邊咧，呢一度其實咧就已經可以列到 x 同埋 y 其中一條式啦。咁呢度咧就係講緊美儀嘅錢嘅3倍，即係乘3，再多1蚊，就會係只見咁多錢。
咁咧，咁就即係第一條式咧，就係 x 等於翻3y 加1，咁啊根據住黃色嗰度就可以得到呢一步式嘅。然之後啦，第二句啦，咁佢第二度咧就話子健咧就購買咗一盒4蚊嘅紙包飲品之後咧，佢剩翻嘅錢就係比美儀嘅錢多1倍。咁咧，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阿子健咧佢買咗嘢飲嘅話咧，咁佢剩翻嘅就係 x 減4咁多錢。然之後呢個額咧就係阿美儀，即係 y 比阿美儀多1倍。嗱，大家留意啦，多1倍嘅話咧，就即係美儀嘅2倍啊，因為多1倍就係等於佢原來嘅2倍，所以咧就2y，咁啊得到呢兩條式啦。咁呢個方程組咧，其實我哋咧就可以做少少移項，方便等陣間我哋撳計數機嘅。咁咧就去到呢個咧就1式2式啊，咁我哋咧我都容許大家咧用計數機嘅 program 去撳翻 x 同埋 y。咁 x 咧揾到個答案就係10，而對應個 y 嘅答案咧就等於翻3。咁佢而家問緊咧就係嗰個美儀同埋子健原先嘅零用錢之和，咁即係而家就將佢哋嗰個零用錢咧就加埋佢就得啦，即係10加3，即係佢哋總共原先咧就係有13蚊嘅，加埋就13蚊。第8題，一個部分變嘅問題啦。咁佢就若果 A 咧，就係面積 x 平方米嘅橫額嘅生產成本。其實呢句説話只不過定義翻 A 同埋 x 係咩啫 ？x 就係個面積，而 A 咧就係嗰個成本。咁咧後邊個句式咧就話俾我哋聽㗎，已知 A 咧就係一部分係常數，而另外一部分隨 x 正變。咁即係 x 係有兩部分加埋去，第一個部分係常數就即係 K1，第二個部分咧就係 K2x， 咁就得到呢一個啦。咁然之後咧，我哋代入去我哋想要嘅式啦吓 OK， 咁咧就代翻啲相對應嘅數字落去先。咁佢有講過咧，當 x 等於8嗰陣時，對應個 A 就係1、2、1，咁我哋就做翻呢個動作啦。x 代入 x 等於8嗰陣時，對應個 A 就係翻1、2、1，咁咧就 K1 加上8個 K2咧，就等於翻121，咁呢個係1式。咁做埋第二 pair 嘅數據啦 ，x 等於翻15，對應嘅 A 等於翻219，咁即係 K1 加上15個 K2嗰陣時就係219，咁呢個就係2式。咁呢啲聯立方程都容許大家撳計數機嘅。咁啊解1及2嗰陣時咧，我揾到個 K1 嘅答案就9，而 K2 嘅答案就係14。咁我哋可以有個答句啦 ，A 就等於翻咁啊9加14x， 咁啊完成咗第8題。第9題，咁因式定理嘅問題啦，咁佢就俾咗個 f(x) 我哋，然之後話 f(x) 比 x 減5除嗰陣時嘅餘數就係168。咁喺呢一度咧，嗰個餘數嘅求法咧就即係 F5 嚟嘅。咁而成句咧就話俾我哋聽咧，就即係 F5 就等於翻168。咁啊，其實就呢一句式咧就講咗俾我哋聽呢一個資訊啫。咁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代翻 x 等於5啦，然之後揾翻你代完 x 等於5之後咧，你就會得翻一條淨係同 K 有關嘅方程式。咁啊，即係我哋會揾到咧之後撳埋數字先啦嚇，250加上25個 K， 再減翻75，再加翻18，就等於翻168啊呢度。咁啊，即係咧移埋項啦，25K 就會等於翻-25，咁 K 我揾到答案就係-1。咁啊，第9題就完成咗啦。第10題，咁第10題咧，咁啊要求我哋喺呢個圖像裏邊咧，就去揾呢4樣嘢嘅正負值。咁我哋睇住呢幅圖嗰陣時咧，我哋望住呢幅圖，我哋會見到佢係個拋物線係向上開口嘅，開口向上。咁即係話嗰個 A 咧一定係大於0㗎啦。
然之後咧，我哋再睇到佢嗰個截距 Y 截距咧就係 C。咁佢見到係一個佢係 cut 咗喺個正 Y 軸嗰度，所以個 Y 截距咧就都會係大於0，即係 C 大於0。B 次減 4AC 啦，大家見到咧佢呢條式係同呢個圖像同埋個 X 軸係不相交嘅，咁即係話呢條式等於0嗰陣時咧係冇答案。咁冇答案嘅話咧，就即係講緊判別式咧少於0。咁一次過就做咗呢3樣嘢先。然之後咧，咁我哋再觀察嘅就係個頂點嘅 X 坐標，即係呢度。頂點嘅 X 坐標係一個負值。然之後咧，我哋睇到嘅就係嗰個頂點嘅 X 坐標嘅公式咧就係負 B over 2A， 而 A 我一早已經判斷咗係正數啦。咁所以咧個 B 一定要係正數，最後先至會得到負數，所以個 A 咧一定係大於0嘅。咁第10題就做完啦。第11題，咁佢而家咧就話 P 點嘅直角坐標咧就喺23-5嗰度，即係大概喺呢個位啦。然之後咧佢就話個 P 點係沿住 Y 軸反射，即係當 Y 軸係一面鏡，然之後咧嗰個坐標就去咗另外一邊。如果去咗另外一邊嘅話咧，咁佢個 X 坐標就變咗-23啦，個 Y 坐標不變就係-5，咁完成咗11A 嘅。咁11B 咧就係佢而家個 P 點咧，佢個坐標就係37，然之後佢話繞住原點順時針轉90度，即係話好似一支針拮住喺個原點嗰度，然之後就轉咗喺下邊。究竟新坐標係邊？咁我哋睇到嘅就係本身應該37嘅話咧，佢係本身向右行7個單位嘅。咁而家就變咗轉咗90度，即係變咗向下行向右行3個單位啊。然之後咧就再向下行，而家轉咗90度之後咧就變咗向下行3個單位。咁所以咧嗰個嘅新嘅 Y 坐標就會係-3。然之後咧，我哋睇埋另外一個數字啦。佢本身應該向上行7個單位嘅，佢順時針轉咗之後變咗就向右行7個單位。咁所以咧佢個 X 坐標咧就會係7。第12題近似值嘅問題啦。咁喺呢度咧就有幾個唔同嘅取近似值嘅方法。咁我哋先研究咗啲唔啱嗰啲部分先嚇。咁啊研究咗有效數字先。咁有效數字就係由第一個非零嘅數字數起嘅。咁如果係數有效數字嘅話，應該係用灰色筆咁去數。第一個有效數字就係呢個2，第二個有效數字就係呢個4，如是者類推。咁喺呢一度咧，佢話上寫入去到2位有效數字，第二個有效數字係呢個4。咁後邊佢講得上寫入就係一定進位。咁所以進完位之後咧，佢個答案就係250，咁就唔啱啦。然之後咧就繼續睇埋呢個佢話下寫入4位有效數字，但係第4位有效數就係呢個，而講緊下寫入就即係一定唔進位㗎啦，一定係攞細啲嘅。所以咧照抄嘅話咧就應該係245.3，亦都唔係呢個答案。咁就繼續我哋睇埋個B 啊。B 咧佢就講緊係去個8位數，即係8位啦。咁8位係呢個2，咁然之後咧就後邊就唔進位，所以200。咁後邊嗰啲0就唔需要補，小數點後邊啲更加唔需要補啊。咁所以咧就咁200得啦。咁D 係啱嘅，咁我哋睇埋點解？佢話第5位有效數就係呢個，係個0嚟嘅，後邊唔進位。咁所以咧第5位有效數字就係呢一個數字，咁同呢個係一樣嘅。咁所以咧 D 咧係啱嘅。第13題，咁而家問緊羅盤方位角。咁羅盤方位角咧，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清楚翻個東南西北嗰個講法先啦。然之後咧咁佢個羅盤方位角個制式咧，就係首先會講緊嗰個南同北嘅。然之後咧就最後嗰個就要講嗰個東同埋西嘅。咁首先我哋嘅定位就即刻去睇到咧，就係究竟佢嗰個起點同埋個終點究竟喺東南西北邊個位先。
然之後咧就中間嗰個角度咧就係講緊嗰個連即係起點同埋終點嘅連線啦，同埋南北之間嘅夾角。咁咧佢嘅制式就係咁樣。咁第15題咧，咁佢呢度咧就係講緊由 A 測得 B， 即係個起點就係 A， 望去 B 點呢一個方位究竟係點樣？咁頭先講咗，我哋係需要咧就求呢隻角嘅同南北之間嘅夾角啊嘛，即係要求呢一個。咁我哋而家目標咧就需要咧就係去求嗰隻角 OAB， 要求 OAB。咁咧，咁當然啦，咁除咗求 OAB 嘅話咧，咁 OAB 咧係，咁我哋而家就求 OAB 啦。咁啊，求角 OAB 嗰陣時咧，咁我哋其實就可以咧，就喺呢度畫翻個咁樣嘅三角形，畫翻個三角形，我哋觀察呢個直角三角形就可以啦。因為喺黃色呢個三角形裏邊咧，我對於呢個角嚟講咧，70則就係個斜邊，而呢一條咧就係講緊嗰個嘅鄰邊嚟嘅 ，OK， 咁啊有斜邊有鄰邊，我哋用 cosine， 咁咧就係上邊咧就係81減36，而下邊咧就係77。咁嗰隻角OAB 咧就會係大約咧就係54度。咁樣咧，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作答啦。由 A 測得 O 嘅羅盤方位角，咁咧就我哋就可以有個答案出到嚟啦。咁咧我哋望翻嗰個十字架嘅話咧，望翻個東南西北嘅話咧 ，B 點就係 A 點佢嗰個嘅我哋用中文去講就係個係個西北方，而英文咧就係 Northwest。OK， 咁所以咧。咁咧最頭嗰個英文字母一定係寫 N， 最後嗰個英文字母一定寫 W， 而嗰個角度就係頭先計到嗰個54度，咁佢個羅盤方位角就係咁樣啦。第14題，咁第14題咧就係解緊去揾呢兩條直線佢嗰個嘅交點坐標。咁啊交點嘅坐標嘅話咧，咁我哋基本上聯立方程就可以做到，但係我都可以俾大家撳計數機嘅。咁撳計數機咧，咁我哋就排翻好我哋嗰個嘅排翻好我哋嗰個嘅次序先。咁咧就解1及2，咁咧我哋就會揾到 x 嘅答案就等於翻2，而 y 個答案就等於翻0。咁呢度咧要注意咧，用翻坐標作答。咁嗰個交點咧就係2、0，咁啊完成咗第14題啦。第15題，咁咧佢話喺呢幾個英文字母，呢6個英文字母裏邊，就同時取出2個英文字母。咁佢話嗰啲英文字母咧係冇反射對稱嘅，咁即係冇對稱軸啦嚇，個概率。呢度咧，我就想用2個唔同嘅方法同大家去做。咁第一個方法咧就係逐個數字去抽。咁咧，首先冇反射對稱嘅話咧，就應該係得 F 同埋 G 嘅啫。咁喺呢度咧，我哋首先抽第一個冇反射對稱嘅話咧，就喺6個英文字裏邊抽其中2個。然之後咧，俾你抽走咗1個之後咧，剩翻5個之後抽第2個嘅話，就剩翻1個俾你抽嘅啫。咁所以咧，嗰個最終答案咧就係1/15。咁呢個係逐個抽嗰個時嘅做法。如果咧就有另外一個方法就係咩咧？一次過抽2個 number 出嚟，或者抽2個英文字母出嚟又點咧？呢6個英文字母裏邊，佢所有嘅無限制底下佢個組合咧就係6C2。而想抽到咧嗰2個都係有反射對稱嘅話咧，咁佢就即係嗰2個裏邊要抽晒嗰2個，嗰個組合就係2C2。咁咧嗰個概率就係1/15，都會得到相同嘅答案。第16題 A part， 咁咧就喺呢度佢話已知 O 咧就係個圓心 ，AC 同埋個 AD 咧分別就係圓嘅切線。咁咧切線嘅意思就即係呢條線同個圓形嘅相交1點，咁之後就求個 theta 嘅答案。咁咧我哋揾呢度嗰陣時咧，咁我哋其實知道咧個切線咧就同埋個半徑咧呢個角係90度角嚟嘅。咁我哋可以先話俾人聽呢個事實先啦。
角 OCA 咧就一定等於翻90度角，呢個90度角。然之後簡單減法嘅話咧，角 ACD 就即係講緊呢一隻啊，就一定就簡單減法就係90度角減29度，咁即係61度。61度之後咧，其實因為佢係一條外邊有一點引兩條嘅切線過去嘅話咧，呢兩條線係一定係同長嘅。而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呢隻角都係呢隻角都係61度㗎啦。咁我哋可以直接寫出呢一件事。咁嗰隻角 ADC 咧就都會等於翻61度。呢隻都係等於翻61度嘅話咧，咁個 theta 加兩隻嘅61度就等於翻180度。咁所以 theta 個答案咧就係58度。咁啊完成咗呢一條題目啦。咁啊，如果同學做緊個係甲部嘅題目嘅話咧，佢係唔需要寫定理嘅。咁而家我就寫埋俾大家睇。第一個定理講90度嘅話咧，咁我哋用緊嘅定理就係半徑垂直於個切線。第二個呢句咧簡單減法咧，咁就唔需要寫定理啦。呢一個咧嗰個定理就係切線性質，兩條切線有一個咁樣嘅結果嘅。然之後最後呢個就係Form 1學嘅三強內角和啦。咁啊完成咗第16題 A。咁16 B 可以交翻俾同學自己做嘅。17題，咁喺個框線圖裏邊咧，咁我哋就要去揾呢三件事。咁個框線圖我哋其實睇到嘅就係佢最少嗰個數值、最大嗰個數值同埋嗰 Q1、Q2、Q3 呢三個嘅四分位數。咁啊中位數嘅話咧，就即係講緊個 Q2。咁呢度咧就我哋就睇唔到個刻度㗎啦。咁但係大約咧就145左右。然之後咧嗰個分佈域，咁分佈域咧就係講緊最大嘅數值減最細嗰個數值。咁就即係160減100，咁啊即係60。而四分位數間距咧就係150減110，即係四分位數間距就係40啦。咁咧呢三個即係即刻計到晒啦。第18題，咁呢度咧就要求我哋去揾嗰個平均數啦、中位數同埋個分佈域嘅。咁個平均數咧，咁就我哋就好簡單去加晒就得。但係咧喺呢啲咁嘅幹頁圖裏邊咧，咁我哋閲讀翻個數據嗰陣時，其實就將呢個數字拼埋一齊嘅啫。呢個係10位，呢邊係個10位，呢邊係個位。咁即係最細嗰個數字咧就係00，即係0啦。而之後就好多個0啦。即係去到呢一個咧，呢個頁呢個位咧，就其實即係代表係個數字係拼埋一齊睇嘅，即係02就即係2啦。咁呢個好似未必睇到啦，但係我哋睇埋最大嗰個數值啦，最大嗰個數值拼埋睇咧就係29嚟嘅。咁我哋咧就將呢啲所有嘅數據咧全部加晒佢，咁我唔會抄晒嘅。咁啊加到最後嗰個咧就29，最後嗰兩個就係29同29。咁呢度咧就數據嘅總和就係咁樣啦。然之後咧呢度總共有幾多個數據咧？我哋就直接數翻頁有幾多個就得㗎啦。1、2、3、4、5、6、7、8、16。然之後咧就加埋呢4個就20，呢度20個數據。咁所以個平均數咧就係14.15，咁啊完成咗 A part。然之後就到個中位數。咁個中位數咧就係首先係最中間嗰個啊嘛。咁呢度咧就最要將佢咧就10個咁分組啦。咁我而家就咁樣分咗啦。最中間嗰兩個數字咧就係17同埋18。咁我加埋除以2之後咧就係個中位數。咁最後咧就係個分佈域。咁個分佈域咧，咁啊最大嗰個數據頭先講咗29啦，而最細嗰個數據就係0，咁所以咧分佈域就係29，即係18題就做完啦。第19題複合不等式，咁咧就一定要一題兩問嘅。首先就問咗呢一條題目先啦，咁咧我哋就解啲中三嘅問題啦。咁我哋咧就做翻一個交叉相乘，然之後就解呢條不等式。咁啊拆括好啦，而家咁樣咧，
再將啲 x 項擺晒一邊，而數字項2項擺另外一邊。呢個係3x 嚟嘅。咁咧就-2x 咧就會少於6。咁我將個-2調過去變除就-3啦。咁但係咧就記得因為我哋做緊個除法嘅，除個-2，不等式符號需要調轉。咁完成咗題目嘅第一問。然之後第二問咧就係呢一個，咁呢度咧就我哋就直接將個減 x 咧調過去變加正一 x 完成啦。咁咧就第二條不等式解完就係咁樣。其實去到呢個位咧，要揾一個 x 係同時滿足晒呢兩條式嘅話咧，就數數字就數到嘅。咁但係咧，我就想喺呢度咧就同大家用埋個圖解法去思考下。咁樣喺同一幅圖裏邊咧就畫晒呢兩個解。咁咧 x 大過-3就即係喺-3嗰度就做個 mark， 然之後指向右手邊，空心箭嘴。然之後咧黃色嘅陰影咧就係黃色嗰條式嘅答案。咁然之後咧就畫埋第二個。咁咧第二個就係喺1嗰度做個 mark， 然之後咧就佢係少於等於1嘅話咧，就實心箭嘴，然之後咧就喺1嗰度咧就指向左手邊。咁喺呢度咧重疊嘅部分咧，就係呢條不等式嘅解啦。咁當中有啲咩數字咧？當然有-3同1之間就有-2啦、-1啦，仲有0。咁邊啲數字係可取嘅咧？咁-3係唔可取嘅，記得，因為佢係空心箭嘴噶嘛。-2得、-1、0同埋1都係可以嘅，因為頭先講咗1係答案嚟嘅。咁佢所求嘅整數咧就有4個：-2、-1、0、1。咁完成咗第19題啦。